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簡單易做嘅甜品，就係全蛋海綿蛋糕。而家先睇睇今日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教大家整呢個全蛋海綿蛋糕啦。首先呢，就係打蛋啦，然後呢，就預備一碗熱水，用嚟再熱啲雞蛋。咁喺再熱嘅雞蛋嘅同時呢，咁我哋再用打蛋器呢，就不停咁攪勻佢。咁雞蛋嘅溫度呢，就需要50度就 OK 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可以用攪拌器去打蛋啦。咁如果大家屋企冇我呢種類型嘅攪拌器呢，亦都可以用手提式嘅攪拌器都可以嘅。咁跟住呢，就會加入砂糖，咁砂糖呢，就會係全部落晒落去嘅。咁打蛋呢，我哋會分3個速度嚟打嘅。咁第一次呢，就會用高速打到去8、9成起。咁梳梳俾大家睇8、9成起呢，咁就大約係咁樣啦。第二次呢，就會用中速去打大約2分鐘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用完中速打咗2分鐘之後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最後一次呢，就以低速打大約2分鐘，然後呢，再打個8字。如果個8字都唔消失嘅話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呢，再加入低筋麵粉，咁就用一個格篩就隔走啲粉粒。咁跟住呢，就用打蛋器將佢攪勻佢，攪到佢完全冇粉粒就 OK 噶啦。最後呢，就加入油，然後呢，再用打蛋器呢將佢攪勻佢。用完打蛋器攪勻之後呢，我哋再會用刮刀再一次攪勻佢嘅，咁啊避免啲油沉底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6寸嘅蛋糕模啦，就將啲蛋糕漿呢倒落個蛋糕模裏面，然後呢，就燉佢2下，燉走啲大氣泡，咁就可以攞去焗噶啦。咁呢個焗嘅時間同溫度呢，純粹俾大家去參考嘅啫，因為每一個焗爐嘅溫度呢都有偏差嘅，所以大家焗嘅時間同溫度呢，就需要大家自行去調整下啦。咁跟住呢，就脫模嘅時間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呢就冇用到牛油紙去鋪底啦。咁大家呢都可以用牛油紙鋪底，咁就可以易啲清潔啦。今日我哋分享嘅全蛋海綿蛋糕呢，就已經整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